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幽靈廟，位於 Highway 7同 Bergman 嘅交界處。嚟睇我身後呢間三層鎮屋，裏面嘅 size 非常之大，地上面積有超過2300尺嘅空間，有4+1睡房、6個洗手間，可以停3部車。咁我哋入去睇下間屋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玄關位啦，呢度啦非常之闊落啦，都非常之光猛，個門都透光幾好。咁呢度仲要係呢度係通頂嘅，有20幾尺嘅，非常之開揚啦。玄關位呢度咧有2條樓梯啦，我右手邊呢度咧可以去主層啦，咁左手邊呢度咧就去1樓嘅空間啦。我哋先睇下1樓啦，呢度落去就可以去到1樓啦。喺1樓咧，首先呢個位咧係一個。你可以叫佢係一個廳啦，又或者攞嚟做 office 都幾好㗎，幾光猛。呢個窗咧對住屋嘅前面啦，係向南嘅位置啦。我哋繼續行啦，睇下1樓有咩設施啦。先經過呢度咧，呢度係一個額外嘅 storage 可以放嘢啦，佢都 finish 咗嘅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3件嘅洗手間啦，係做咗個 shower 嘅，幾好嘅。打開咧就係佢嘅 laundry room 啊。呢個樓梯咧可以上返去主層啦，咁呢邊樓梯咧落去咧就係 basement， 我哋陣間睇下啦。而家我先睇下佢嘅車房啦，車房直接可以入屋㗎，係一個雙車房嘅。咁車房裏面兩部車啦，佢 driveway 咧仲可以停多1部車，總共3部車啦。咁我哋而家落去 basement 睇下啦。OK， 咁而家我哋落到 basement 啦，呢個位咧係一個廳仔啦，平時可以喺度睇下電視啊。辦下工都得，咁我呢邊咧就係有個額外 storage 啦，都 finish 咗嘅。咁過嚟呢度咧就係一個 full bathroom 嚟嘅，係標準嘅 4 piece 啦。呢度打開咧就係佢嘅機室啦。咁入嚟呢度咧佢 finish 咗一個房間啦，有好大嘅窗，好光猛啦，size 幾好。咁呢度仲有個趟門嘅衣櫃喎，幾齊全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去主層睇下 ，basement 上嚟，從呢條樓梯就可以上主層睇下。上返嚟主層啦，我哋先睇下呢邊啦。先睇下頭先我哋入門口可以從呢度樓梯上返嚟主層嘅。而家我哋嚟到佢嘅大廳啦，個大廳嘅 size 幾好，幾大。咁都係個 ceiling 都幾高嘅，有9尺樓底啦 ，smooth ceiling 啦。咁呢度咧有個露台嘅位置啦，非常之光猛，係對住屋企前面向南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咧可以 overlook 個入門嘅玄關位啦，都幾闊落㗎。OK， 咁我哋繼續行啦。而家睇到主層嘅 powder room 係2件套嘅。powder room 嘅 size 都幾 standard 幾大。OK， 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大空間咧，就係一個餐廳啊、廚房同埋早餐區嘅位置啦，非常之闊落。咁你睇到呢度好多 pot light smooth ceiling 所以睇起嚟咧好光猛啦。樓底同樣都係9尺樓底啦。咁餐廳咧係非常之闊落啦，擺大型嘅食飯台都冇問題啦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有個露台啦。咁而家我哋轉過嚟睇廚房啦，廚房 size 非常之好啊！前面嘅 island 咧有吧台位啦，upgrade 咗嘅石面嘅 countertop 啦，後面有好多嘅廚櫃喎，勁多，好好用啦！佢嘅爐頭咧燒 gas 嘅，同埋咧方太抽油煙機都非常之適合唐人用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係一個幾好 size 嘅早餐位啦，喺度食飯好方便啦。呢面窗好光啦，睇到屋企後面咧係向北嘅位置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3樓睇下睡房。值得留意嘅樓梯位呢度有一個好光猛嘅 skylight 平時都唔使開燈都好光㗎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先睇第一間睡房啦。呢間睡房嘅 size 都幾 decent 嘅，擺 queen size 嘅床都冇問題啦。個窗對住南邊幾光猛。咁呢度都係看門嘅衣櫃啦。咁而家我哋睇第2間睡房啦。呢間睡房嘅 size 都差唔多。佢嘅窗咧有個窗台對住前面啦，南邊嘅。咁呢度咧有趟門衣櫃啦。仲加緊要嘅，裏面咧有個套廁喎，係標準嘅4 piece 啦。
咁我哋繼續行啦，會經過我右手邊呢度咧係個 standard 嘅公用洗手間。咁呢個打開就係一個 lining closet 啦。好，而家嚟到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 size 都係幾 decent 啦，放大 size 嘅床都冇問題啦。佢有個露台打出去可以透下氣啦，幾好。咁呢度咧有兩個closet 啦，呢個細啲嘅 walk-in closet 啦，呢個係大啲嘅 walk-in closet 啦，幾大㗎嚇。咁佢嘅套廁都做咗，都幾好 ，size 幾好。嗱，睇下呢個 counter space 都幾大啊，有窗嘅光猛 ，shower stand 啦，都幾好用㗎。OK， 我哋睇完啦，而家落去做個 summary 嘅。好啦，我哋做個 summary 啦。咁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。呢間屋咧位於萬錦市嘅黃金地帶咧，係 Union 嘅核心區啦。位於 Highway 7同 Bergman 嘅交界處啦，緊鄰Union 嘅Main Street 啦。咁步行非常之方便啦。可以去附近嘅商場啊、食肆啊、York 大學嘅萬錦市分校啦。交通都好方便啦，幾分鐘可以直達啦 ，Go Train Station 啦 ，Highway 404同407啦，通勤好方便。校網都非常之好喎，佢校網咧就係高中咧係知名嘅 Union High School 啦。天主教方面係安省排名第一嘅 St. Augustine 天主教高中啦。咁房屋方面咧，呢間屋嘅樓齡都幾新，係起於2019年嘅，咁樣 size 非常之好佢地上嘅面積超過2300尺嘅空間啦 ，basement 咧都 finish 咗，總共有4+1嘅睡房啦，6個洗手間，其中5個係 full bathroom 嚟嘅，空間非常之充足，坐北向南非常之光猛。咁佢嘅停車位咧係雙車房，咁佢 driveway 嗰度咧橫住仲可以停一部車，所以總共停3部車就好似我哋鏡頭睇到咁樣停法啦，價格都幾好嘅，係999000。佢有一個小額嘅管理費係158蚊一個月。咁佢嘅 offer date 就係5月21號。咁朋友睇完呢條片咧，對呢間屋有咩諗法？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。咁若果近排你哋考慮買賣房屋嘅話，都歡迎同我聯絡啦。咁今次我哋嘅介紹到此為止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撳埋個鐘仔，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！